落去，不少整呢啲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今日啦，我就會做呢個糖醋汁。咁依家即刻開始。咁做呢個糖醋汁咧就好簡單嘅，材料就有米醋、片糖、茄汁、OK 汁、澀汁、梅子同埋鹽。咁另外咧仲有個材料咧就係山楂嘅。咁因為我唔記得咗買啦，所以我就唔放啦。大家要整啦，記得買翻啲山楂落去。咁按我呢度嘅份量去整啦，落25克度啦就 OK 噶啦。好，第一樣咧就係白醋，白醋我就落250毫升，茄汁50毫升，OK 汁30毫升。另外澀汁20毫升到30毫升啦，冇所謂啦。攪拌均勻。片糖200克，我呢度就落180克算啦。唔夠嘅話啦，我就會再加。然後梅子我就落1粒，粒鑊啦就去咗佢。鹽啦我就會最後睇情況啦，先睇需唔需要落嘅。咁依家啦我就唔落啦。同埋啲醬汁倒埋一齊。咁依家啦我就煮佢15分鐘，就會將啲糖啊煮溶佢嘅。咁近排我就做咗好多醬汁視頻啦，咁好多人啦都問我啦，啲醬汁點保存？咩醬汁都好，煮好之後放雪櫃，通常1-2個禮拜啦，冇問題嘅。醬汁記得唔好掂到水，以防個醬汁會反咗。咁如果你煮多咗啦，就直接啦將佢包裝好，放落急凍嗰度保存。要用嘅時候先攞出嚟用。咁正常2-3個月啦都冇問題嘅。咁個醬汁啦，大家用細火熬佢就得噶啦。咁煮咗大概20分鐘度都 OK 噶啦，15-20分鐘都 OK 噶啦。咁煮啲酸嘅醬汁啦，大家啦就用翻啲砂煲啦，唔好用啲不鏽鋼煲啦。上次我做檸檬汁啦都用不鏽鋼煲嘅，大家啦就用翻啲瓦煲啊或者啲玻璃煲啦，就唔好用不鏽鋼煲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個汁啦就煮好咗啦，糖醋汁完成。咁依家咧我先準備一啲煮生炒骨嘅材料。咁我呢度咧就用啲急凍排骨嘅。急凍排骨解凍之後啦，記得洗乾淨佢，攞少少淡鹽水啦，浸一浸佢啦，10-20分鐘啦就 OK 噶啦。而家醃製一下。咁我呢度咧就半茶匙嘅鹽，白胡椒粉半茶，白胡椒粉半茶匙都得噶啦，我落多咗。然後蛋黃1隻撈勻。撈勻咗之後咧，再落啲生粉落去。OK， 有啲觀眾睇到嗰種好煩我，直接用手。點解你唔用手套嘅？你有冇人啦睇到我唔戴手套啦，會頂唔順咁樣？不妨留言俾我知。咁大家如果有時間嘅話啦，啲肉啦就醃佢啦30分鐘，先至再去上粉。咁而家將啲肉啦放入去，上完粉就練一練佢。我好少整炸嘢 ，OK。所以你見我拍 video 啦，勁少做炸，我唔係好似屋企炸嘢，就如上次 video 咁講，慢慢加熱，咁大家放落去小心啲啊！有，咁我呢度油溫大概170度度，炸佢5分鐘。如果你哋唔中意啲口太啲粉太厚啦，就唔好落咁多啦。我中意佢厚啲啲。咁而家油溫啦都係84度左右嘅。喂。Hello 你好，我哋呢邊係敏捷集團，俾電話你個房地產。房地產你個頭。唔緊要，先生，我都未同你介紹，你話唔使啦。吔蕉啦！咁呢個咕嚕骨啦，我就會炸佢2次嘅，而家就炸緊第1次，炸到咁樣啦，就攞出嚟備用先。咁炸完嘅排骨啦，大概就係咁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啦個油溫咧就去到190度啦。好啦，咁炸到啲排骨啦，金黃好似依家咁啦，就差唔多噶啦。攞晒出嚟之後先熄火，材料炒香咗之後啦，攞出嚟攞一羹落去，咕嚕肉等落去炒。咦？做咩個爐？哦，熄咗火，料頭放埋落去，咁熄咗火，咁炒咗半分鐘到啦，就 OK 噶啦。好，咁呢個咕嚕骨啦，就完成啦。生炒骨完成。今次呢個糖醋汁啦，除咗咕嚕肉啊、生炒骨呢啲啊，大家啦都可以攞嚟做糖醋魚啊等等其他菜式嘅。咁大家就自由發揮啦，味道記得自己調一調。
有睇開我啲片，但係又未關注嘅朋友啦，記得點關注，因為嚟緊啦，我有機會啦會改名啦、改 logo 嗰啲噶啦。下個 video 見，拜拜。